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我係林永津。喺大範圍嘅星雲圖係會見到廣東沿岸有一道雲帶覆蓋住㗎。而喺雷達圖像就見得到同低壓槽相關嘅驟雨亦都係影響緊沿岸地區嘅。咁今朝早各區嘅氣温就大概喺25至到26度左右。咁廣東沿岸嘅低壓槽會喺今日同聽日係減弱㗎。咁去到本週中期嘅時候有一股偏東氣流仍然係會為廣東沿岸帶嚟一兩陣雨嘅。咁去到本週後期同埋下週初嘅時候，受到高空反氣旋嘅影響華南天色係會好轉㗎，日間係會變得炎熱嘅。咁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會係大致多雲有幾陣驟雨㗎。下晝短暫時間會有陽光，最高氣温會上升到去28度。咁風方面就會吹和緩至清勁嘅南至到西南風，高地係間中吹強風㗎。咁展望方面我哋就預料聽日短暫時間會係有陽光嘅。咁但係去到星期三嘅時候就會多翻啲雲啦，會大致多雲啦，同埋有一兩陣雨㗎。咁再之後嗰兩三日日間就會變得炎熱啦。咁今日天氣就講到呢一度，下次再見。